澳門小花 Isabella 戀上小小超變鳳凰。其實澳門真係好細噶。伊莎貝拉唔止係一套戲，仲係一個傳奇。25歲嘅佢，12歲入行，19歲就憑伊莎貝拉攞影后。07年拍緊《盜墓迷城3》嗰陣，開始同小小超拍拖，仲退出埋娛圈。2年後秘密為小小超生仔，轟動全城。之後仲生多對孖仔，2年抱3。但係呢段關係維持得唔長。前年年初，佢發聲明宣布同小小超分手，有傳佢獲得超過30億鏡報費啊！同小小超拍拖，令呢個澳門少女飛上枝頭變鳳凰。退出前嘅 Isabella 其實唔多緋聞，不過喺佢同小小超分手之後，就多次被影到有新歡啦。仲有傳佢同初戀男友再續前緣添。今次佢復出，日後嘅星途唔知會唔會好似佢呢幾年嘅經歷一樣咁多姿多彩呢？